呢單法律咧係好有趣嘅嚇。第一就係呢間食海鮮嘅店鋪咧，就有個法律嘅責任 liability。佢嗰個 backlash 咧就係嗰個肥佬喺網上俾人起底啊嘛，好似話係理大一個姓蘇嘅教授，嗰個可能性好低啦嚇，即係人有相似，可能只不過係一個 look alike 一個 doppelganger 啊！我睇個放題肥佬小偷，我覺得係啲市井之徒、低學歷嘅人咯嚇，唔會係唔會係城大教授嘅嚇。